而家好似係落緊幾大雨。我而家喺萬象至朗布拉邦嘅途中。咁呢一架車大概係會take 8至，我諗有10至12個鐘咁樣。咁我睇到啲 planner 咧，佢話如果落雨啊或者係其他嘅情況咧，都容易會引致拋錨啊、拋錨啊，或者係其他情況出現。咁即係我都擔心。其實我諗呢一架車都算係新，同埋嗰啲路我覺得都幾好喎，即係呢啲起碼都係油柏路嚟嘅。咁所以我覺得應該都會安全嘅。個夕陽係好難影得到嘅。啲雨好似越嚟越大，都個危險性都會不斷增加，就係希望可以平安無事，希望快啲雨過天晴啦嚇。